情緒教室，面對拖延。各位同學仔，有冇試過望住自己張書枱上面有好多好多功課，仲要諗起聽日有好多測驗，覺得好無助，好想逃避，好想拖到最後一刻先做呢？呢一種拖延嘅感覺其實都幾難處理㗎喎。越多嘢做，我哋就越唔想開始。要對付呢個感覺，最好嘅方法就係切件處理。唔好諗住一次過做晒所有嘢。我哋可以先列一張清單，將我哋嘅大目標拆細做幾個小任務。例如係溫完一個 chapter 啦，或者係睇3版嘅 notes 咁樣。除此之外，我哋可以試下用5分鐘法則，同自己講，我淨係開始專心做5分鐘，我就休息。其實通常最難呢，都係一開始嗰5分鐘㗎。只要我哋肯坐低，開始溫書，開始做功課，我哋嘅腦袋就會慢慢進入咗工作模式。而每做完一樣嘢，我哋可以喺頭先嘅清單上面打個剔。呢一個成就感呢，會令我哋更加有動力去繼續做落去㗎。想聽更多故事，歡迎你繼續打嚟關心一線27778899，接通後撳2字，或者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